今日咧去做一件好耐冇做嘅事，係啦，咁就自然咧會做錯好多嘢。咁啊，一冇帶帽，二冇帶行山杖，三咧冇着兩對襪，應該仲有。咁啊，唔好理啦，慢咗先算。買飽，發覺間鋪頭已經執咗，咁好就有另一間。好耐冇搭呢個巴士，原來咧好近喎，好快喎。估計晒過嚟咧，我諗有10分鐘可能唔使喎，已經西徑咁，仲有3個站嘅喎，咁又真係幾方便喎。下次嗰陣成日嚟啦，但係搭地鐵都搭好耐咯，係咯。哇！真係超快嘅，依家係睇表先，應該9點15分都未夠。爽！咁咧參觀下個廁所，跟住就出發啦。今日係跟翻5年前呢個行程，咁啊應該沿住麥徑4就係啦，行過咗灣谷山。跟住就大金鐘嗰頭就喺昂坪，就即係落翻去馬鞍山就算嘅。咁就4個零鐘啦，應該。咁都 simple and stupid 嘅應該。係啦，戴靚鏡。今日咧好清，但我帽都冇戴，仲曬雞。好行咗去邊處？就係百感交集嚟嘅呢度。我哋參觀廁所，平時攞水好似係啦，依家多咗喎，嗰個都有㗎啦，攞水機。我哋廁所趁9點18分出發，哇！有偉大魚嘅車，水浪窩營地。9點18分出發，咁就預行4個零鐘啦。係啦，咁依家身體唔好，可能都要5個鐘，咁都記得即係呢度唔上。咁呢度講明唔準碌嘢。因為未開始，咁啊頭嗰段仔有少山路，跟住就係好多石屎路。好啦，咁就曬死嘅，咁啊 anyway 出發，開心舊地重遊。上2次翻嚟都冇去水浪喎，今次就要去。哇！以前覺得好短㗎喎，今日冇咩背囊，我覺得哇，仲有一段長命斜喎，身體差真係就唔關啲路長短事。咁啊，之前例牌公司就喺呢度 check 下個水喉有冇水，大嘅唔值得喺呢度攞，因為爭好少。曾經咧攞埋個花灑頭喺度過濾，有嘅應該話冇，係冇。好啦，直接喺度爆上去，煎就係咁。係冇水嘅，繼續行。到營地啦，好明顯行得好慢咯。因為冇力，而且初段冇去咁盡，頹啲。唉，真係力係越用越有啊！唔用就冇㗎啦。哇！一定要影呢塊古董先，行日都有人。我應該係山友。連最窄呢度上邊，如果冇記錯，呢棵樹有個歐天樂，係啦，應該係呢棵，就係呢棵，跟住好多白竹啊、渠蓋
渠蓋喺邊？係見到啦，渠蓋咪都窄過上邊。流動廁所好鬼嘈，繼續好鬼嘈。開邊有個位唔知山竹定咩，吹冧咗係開揚嘅，突然間應該都繼續開揚啦。呢度嗰扎過有一晚好凍，就係昂坪，即係大嶼山昂坪凍醒嗰晚，係啦，呢個位開揚。我就紮呢度，係有對父子定咩喺度唱歌。好啦，叫到此一遊喺度打個卡先啊！唔知幾時就有得露營喺呢度。就係去呢邊啦，馬鞍山、大金鐘，過埋呢度轉個彎就係嗰邊啦。好啦，說時遲，那時快。就轉彎啦，轉彎咧就向馬鞍山方向，會落翻部分，都落幾多個日啫，所以呢段可以快啲。好 ，Let's go， pacing係快過上次，莫名其妙啊！上次應該狀態好好噶嘛。Anyway， 哇，咁行翻啲啲神似嘅山路啦。頭先嗰啲係好慢山，我哋係落晒嘅咯，但係原來依家都仲未落緊，冇落咁多啦，要上翻。滑行山就係咁啦，上山落山，上山落山。呢度咧好多呢啲幼竹，有啲印象翻嚟。只有這個影咧係會跟住自己嘅啫。好啦，開始緩緩上翻山啦。頭先微落山咧，就追翻啲 pacing。而家 over 咗4 km/h，上次2點幾嘅就會拉勻。不過而家咧就上啦，見到呢個牌就知道上啦，咁就會跌翻落去㗎啦。Anyway， 慢慢上。呢啲唔係好急啊，有啲係嗰種掌上交勁嗰啲 friend 上300米係咁上下啦。咦，頭先200到300差唔多，咁跟住就落翻接近200，應該我估唔睇啦，行啦，冇覺睇咁多嘢，慢上。好啦，行咗1個鐘，就而家跌咗啲 pacing，由4.0啦當，咁啊跌到落去3.5幾，咁依家咧頭先落到200米度，依家上翻300，接近60啦。咦，前面又落少少，算啦，應該落少少嘅啫，我印象都唔應該落太多。咁啊過咗個山頭，唔記得叫咩名啦。沿路都好多人孭袋露營喎，淨係麥徑全走啊，順行逆行都有，各式其式，solo 又有，3、5成群又有，係啦。咁啊整體咧感覺都係高質，唔係嗰啲唔知頭唔知路亂咁嚟嘅人狗嗰啲，咪幾好。我都掌握翻呼吸嘅節奏，咁啊睇到扯氣，心跳咧頭先睇咗係90幾嘅，咁啊之前有病啊，喐到喐動不動咯，180咁樣。咦？呢度行前少少應該會見到個馬鞍山嘅啦，睇地形見到啦，不過啲樹謝謝地，我陣間拎高少個 cam。會見到，冇影錯路啊！說時遲那時快，又講中文差，有冇唔識字？馬鞍山，好啦，繼續努力，行1個鐘啫，4個鐘應該完到喎。咁睇快過上次，因為我快過上次咧，就會身痕上
加料㗎啦。爬翻山，個麥徑係唔上，我都唔想啦。一個人唔好做唔安全嘅事，其實就危險。哇！下邊用樹屋係咪？睇唔到，亂咁噏住先。我噏錯，太耐冇行啦。呢個路線都係琴晚，其實都唔係嘅。今朝即係咧緊醒咗，行下啦，攰啲就冇啫咧。同埋順便預習下嚟緊有2個 trip， 係啦，都係勁嘅，咁都係舊地重遊。老咗咧追舊地重遊，黐線行，黐線嘅行下變咗石級，好似新新地喎，定係有嘅啦，算啦。望一望落山先，哇，正，好攰啊！烏溪沙、榕樹澳嗰度入邊，深涌一路之前行過到，呢邊係咩啊？呢邊係大埔啊？唔記得啦，低能。遠處好尖係咪蚺蛇尖啊？似乎都係啦。咁啊，遠處非常遠處嗰條直線就係應該係萬宜水庫啦。哇，好紅喎！見下先，咁就行咗個半鐘，而家上到500，接近510幾，已經平路咯喎。可能環曲山係啦，就喺度。咁咧，pacing跌到落去3.08。冇計啦，上山係慢啲，咁心跳咧都唔高嘅，呼吸就有啲速咯，仲要上多少少啊前面。好，咁就去到馬昂，可能就食個包啦。哇，應該真係到啦，到頂啦。咁剩翻嗰啲就好易嘅啦，我印象中都係落山。哇，揸到啊！話準備轉出去行前少少，好似平路咁啊！環曲山一過完咧，大金鐘係唔使上嘅。我諗我都唔會上啦，塊面咁紅。頭先見到人望咗，仲以為係咪應該睇我啲 channel， 都係似普通話人。其實係冇啊，見到我塊面好紅嘅，應該果然係網絡紅人。好啊，向前啦！過埋呢段就見到啦。今次咧，除咗去水旺窩營地咧，就係為咗灣曲山個景咁啊，去埋馬昂，咁所以咧就差唔多尾聲啦。嚟到分岔路口啦，咁咧就附加行程就去下馬昂先，跟住先至落翻去馬鞍山。呢邊係落馬鞍山啦，呢邊就去馬昂啦，昂坪營地。去咗昂坪營地先，翻轉頭先行嗰邊，自己講要聽啊。好，咁咧就唔去嗰邊住。揀食嘢去嗰邊，依家咧就去營地先。如果冇記錯喺呢邊，係啊，其實上面可以着翻，隨時可以包上去，所有都係路。好，之前隊長條片有野豬王，咁又好似唔知邊聽話 KO 咗俾虞姬，我唔理。去下先，揀開嚟野餐。而家咧，before 野餐就去到人哋點話，好多人玩麻將山喎。好，該望啦！哇，好耐冇嚟，
一次上嚟仲話，你揸車去到嗰個馬山村嗰度咧，其實行上嚟好鬼方便，就係咩水都唔會好急。好，水浪坡出發2個鐘頭15分鐘嚟到馬鞍山昂坪官方指定露營地點啊，幾長啊嘛！哇，個廁所10000年啦，咁啊嚟到呢度聞到清香撲鼻啊，因為啲牛喺呢度廁所嚟嘅，其實喺人哋廁所露營，與牛共舞。好啦，咁啊冇人露營咯，燒烤網就有，即係人哋燒烤。呢咁高嘅台咧，好多年已經存在啦。哇！上次隊長都嚟了，我記得佢 Goodness English 啊 ，If I see a wild pig， 點解要 wild pig 嘅？I don't see any wild pig here. Can you show me a wild pig？ 哇！有啲 wild pig 嘅 measure 喎，見唔見到個垃圾桶啊？加高咗喎，咁隻貓癖跳咗入去就變咗貓癖。哦，冇啊，人影都冇啊！入到嚟就行下啦，所以啲貓癖都唔嚟啦。咁就每個燒烤爐都見到係都有人燒個柴喎，大碌嗰啲木，真係全部都有，誇張。好，唔入啦，出返去啦，出去食下嘢先。肚仔餓，買2個包，25蚊，不過唔係空氣包。咁啊，頭先去買包，諗住一間鋪頭，其實我知道佢執咗，但係去到門口先諗翻起咯。睇新聞都睇過，係啦。咁 anyway， 話執咗，咁但係好似開翻另一間，應該係同一個位。原本見到有間嗰啲中式包點咧，都想買，但我見佢話中式包點唔貴，點解上一啲西式仲貴？不過應該差唔多。嗱，如果2個大嘅西式包就調驗下先。如果3個中式包都唔係好飽，咁啊39.27，但係2個西式包唔係空氣包就幾飽。好，出去食嘢，順便睇人玩滑翔傘。昂坪大草原幾十年前已經嚟過啦，而家又再嚟，到底落陣有啲 tempting 上落去呢個西貢。哇，好靚草啊！而家又係冬天，大金鐘。麻將山，好多麻將山，呢度起碼1、2、3、4隻準備中。好冇嚟，同我睇食下嘢先。都望到上面嗰啲石，好似唔知鯊魚定咩，定一隻船啊。Anyway， 今日唔想啦，去過一次就夠。好啦，5年之後重新再嚟，其實好耐之前係上世紀之前上過嚟嘅，去露營，所以呢個都係舊地重遊之舊地重遊。好啦，回程啦，都係咁紅喎，原來。不過曬都曬到紅啦，冇咁舒服嘅，所以係曬嘅啫。咁如果睇翻自己之前啲舊片咧，覺得真係肥咗，因為少運動，加埋年紀大，呢個叫咩啊？新陳代謝減慢。
咁啊，去到頭先個位咧，都有諗過，呢邊唔好跟連前條 path 啦，就落去叫做咩啊？就落西貢啦。西貢咧就啲茶餐廳熟啲喎，陳權記唔知執咗未？同埋嗰條後巷嗰啲嗰條後巷嗰啲食嘢係啦，哇！隻蝴蝶好靚，係不過影到。咁另外咧就係馬鞍山咧就有港鐵，咁所以都方便。係啦，咁就港鐵啦。喂，你依家12點啫喎，係啦，都早出門口啊。咁啊12點，咁落到去馬鞍山嗰邊都其實好多嘢食嘅。如果熟咧，就主要食嗰間甜品鋪。咁睇下落去食咩先？可能食甜品，因為食2個包好鬼飽嘅，但係買一個得，買2個係自殺，有製造增磅機會。加拿大今次有啲唔同，我平時咧行山唔肚餓唔食嘢，不過依家好早起身，係啦，所以太早食早餐可能都餓嘅。呢個我知，入面都整晒繩攔住啊，又整乜錢搭。但係咧，好多人行咗出去，咁啊搞到水土流失，結果咧就要拉繩攔住。我知有時係好吸引嘅，即係你會好想踩出邊，即係唔想咁樣一級上啊嘛，又唔想隻腳踩到落去嗰啲石罅咧，會想行出邊咯。但係如果咁咧，就破壞條山徑。有指示去個石群喎，係啊。咁而家就馬鞍落翻馬鞍山算啦，即係燒烤場，跟住落馬鞍山港鐵站。好啦，落到嚟路口，山路口。跟住之後嗰啲就好易行，可以追翻啲 pacing， 做啲 force figure。我記得呢度好似有一次喺度遇到條蛇，係差唔多呢個位。見到人泊車喺呢度，咁我唔係教你泊喺呢度啊，但係的確係有人係咁做嘅。嗱，有人咁做唔代表得，亦都唔代表唔得。就戴晒頭盔，好啦，咁啊準備入馬鞍山村啦。有啲嘢喎，有化寶喎，幾勁，又係斜斜地啊呢度，唔係斜斜地，係斜斜地。好啦，咁就報一報啲 pacing 先。其實落咗一輪山咧，已經上翻3.3，原本3.1。咁啊嚟緊呢啲路咧，就更加可以追多啲，都唔係特登追嗱。咁似乎加咗行程，應該快過嗰次。我影都仲喺度啊，真係慢到有影啊！好，出去啦。呢度咧有條小捷徑，好笑，次次都行。其實慳到幾多？慳咗3秒。同埋賺咗一段仔山路，如果咪就兜一個圈。好，落去啦！燒烤場下站呢啲路咧就可以行車噶嘛。咁呢個香港啦，你講下如果英國呢啲路個速度限制，即係個 speed limit 係幾多咧？俾大家估下。咁啊，數唔聲，5、4、3、2、1，咁啊好恐怖啊！或者一般咧都比較唔係咁好規格嗰啲公路咧，就行50 mph，即係80 km/h 啦，乘1.6啊。咁咧，如果呢啲咧就屬於係鄉村路，咁咧就行幾快咧？就有一個叫 National Speed Limit。咁呢啲咧，呢啲即係 single carriageway 嘅，即係中間冇嘢隔開嗰啲，就係行60 mph。
啱係咪好啲啦？即係差唔多100米，係96啊，係喪嘅。諗下呢啲路行最多可以行60 mph 啊，即係車死冇人賠。其實呢啲路行20、30都極限啦，黐線。嗱開會啦，香港啊行8 km 咋？8 km 即係幾多啊？1 mile， 1 mile， 5 mile， 5 mile 就係8 km 啊，5 mile啊，係啊，幾穩陣啊！我唔知有冇人聽佢講咧。好啊，3個鐘，pacing 3.47 km/h 啊，行十幾公里，10公里到啦，盞睇翻。咁啊到燒烤場啦，上次有入去洗面，今次似乎都應該要入洗面。係洗個面先，講咁多。話面易洗，咁啱見到呢個學生秋季大旅行，定係冬季啊？依家咩2月？新年大旅行，就係青春，想當年唔想啊！好，繼續行完啦，咁啊落地鐵呢條路，3個鐘頭27分鐘，咁就3.69 km/h 啊，12.8公里，係咁都預備下，當係預備下入長咀啦。長咀應該冇攀升咁多嘅，佢淨係上大浪坳係啦嗰段嘅啫。咁另外都東灣上企人石咯，係啦，咁都係差唔多，即係未必上咁多。咁啊距離可能差唔多，係啦。我 check 翻之前最快出嚟係2個半鐘唔使，所以最慢嗰次係3個半鐘啦，即係第一次。所以可能依家渣過第一次嘅，咁咪即係同今日差唔多3個半鐘路程，係啦。咁所以都 OK 啦，即係唔會死啊！嗱，雖然可以話咧今日冇乜負重嘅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翻嚟都冇乜工，冇乜架生，咁啊，所以負重都低，你想負多啲都冇，即係型都唔多隻，即係台又冇，有凳嘅啫。咁所以加埋我最大嘅負重，今日都帶住，就係個肚腩，就唔係個袋，所以係咯，試水試體力，咁都 OK 啦，即係起碼唔會話實唔得咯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先啦，咁就啱睇下subscribe有意見打個招呼，有問題留言交流分享。咁啊，山上見到打個招呼好啲嘅，其實不過後尾離開咗先講有緣見到啫。啊，山上見到打招呼係嘛？拜拜。哦，唔見咗，爛塘水泡冇咗啦。